你有冇都俾人教過要將核心收緊嘅話，你一定要收緊你嘅腹肌，閉住氣，夾硬頂住佢。咁但係奇怪係你條腰咧都仲係好容易代償。咁好多人咧就理解錯咗，就係我哋收腹咧就係收緊咗核心。咁但係我哋腹肌只係一個我哋核心嘅一部分，並唔係我哋成個核心。咁今日咧我就想帶你睇嘅係乜嘢叫做真正同埋收緊核心，我哋激活翻我哋核心嘅肌群，同埋建立翻正確嘅核心力量。咁好多人咧以為我哋核心激活咧就係將個腹部往內夾住，將我哋嘅腹肌繃緊，咁但係呢個只係其中一個部分。咁更完整嘅理解係將我哋嘅腹橫肌、腹壁、我哋骨盆底同埋我哋嘅脊椎周圍嘅肌群整合成為一個壓力嘅系統。咁我哋核心咧主要係做幾樣嘢，第一係幫助你喺前後方維持我哋嘅姿勢，咁避免個身體太容易向前傾啦，或者向後跌嘅。咁第二就係我哋出力嘅時候咧，協助我哋建立腹內壓，令我哋軀幹咧更加容易對抗負荷。咁第三就係幫助我哋企又好、行路、訓練嘅時候都維持比較好嘅姿勢嘅控制。咁點解核心用力唔代表我哋要越繃越緊？咁當你過度閉氣或者過度用力嘅時候咧，身體其實反而唔一定會更加穩定，有時反而會令到呼吸變得更加差，動作嘅品質都會下降。咁最後更加容易會將啲力量去到我哋條腰或者其他地方代償。所以比較好嘅目標咧，激活我哋核心咧，並唔係要有最大張力，而係有適當嘅張力，同埋要保持我哋嘅脊椎係一個適當嘅位置。要訓練我哋核心嘅話，我哋會做一個動作叫做一個 3-month supine position。咁我哋嘅目標咧就係建立喺一個瞓喺度嘅位置嘅時候咧，我哋核心穩定同埋身體中軸嘅控制，咁俾我哋身體喺唔代償嘅情況下咧，維持到我哋姿勢同埋呼吸嘅協調。咁我哋主要係訓練翻呼吸啦，同埋我哋腹內壓嘅整合，而唔係淨係靠閉氣同埋夾硬頂住嚟穩定我哋軀幹嘅。咁最後就係提升我哋肩部啦、軀幹、骨盆同埋下肢喺穩定狀態下面嘅協調嘅控制，咁就作為我哋後續做啲更加高難度嘅動作嘅基礎啦。咁首先我哋動作瞓喺度，我哋脊椎要維持中立嘅，咁我哋膝頭哥咧抬起同膝咧大概一個90度，我哋下巴會少微收嘅，個頸部會做延伸，咁個膊頭咧放鬆咁樣貼地，咁肋骨記得唔可以外翻，我哋嘅骨盤咧要保持喺一個中立位置嘅。咁跟住到個手嘅位置，我哋手咧慢慢抬起，放喺我哋嘅額頭上面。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做一個 reach 嘅動作，一個向上延伸，咁去激活翻我哋嘅前鋸肌嘅。咁如果你感覺到你嘅頸部或者上斜彎肌都係好緊嘅，咁代表代償比較多，咁我哋嘅動作幅度就要減翻細少少啦。咁我記得我哋要檢查我哋嘅核心有冇激活咧，我哋要去將兩隻手放喺我哋個腹嘅兩側。咁如果我哋個腹咧有用力撐開我哋隻手指咧，咁就代表我哋嘅核心咧就有正確咁樣激活到啦。咁我哋做咗個起始位置之後咧，就保持喺呢個位置度呼吸。我哋吸氣嘅時候咧，我哋腹壁會向前、向兩側、向後側都有擴張感嘅。咁我哋呼氣嘅時候咧，就要保持我哋軀幹嘅穩定，唔好俾肋骨向上翻，即係唔好做肋骨外翻，或者我哋腰椎會拱起嘅。咁記得我哋呼吸嘅時候咧，唔係淨係得個肚去頂起嘅，我哋更加理想咧，成個胸廓嘅下半部同埋我哋背側嘅肋骨咧，喺吸氣嘅時候都有比較均勻嘅擴張。咁當然唔代表我哋個腹部完全唔可以喐啦，我哋就係避免淨係個心口喐，或者淨係個腹部去喐。咁我哋希望最好嘅呼吸嘅控制咧，就係我哋心口同埋我哋腹同時都有擴張嘅感覺。咁喺維持呼吸同埋腹內壓嘅前提下面咧，咁我哋可以慢慢可以進階進行啲四肢好低幅度嘅動作控制啊，例如我哋單側嘅腳可以交替咁樣向下做一個離地嘅少少嘅動作。咁但係記得我哋做呢個動作嘅同時，要保持我哋脊椎係中立嘅。咁記得我哋地面係我哋回饋嘅工具。咁我哋瞓低嘅時候咧，我哋嘅頭、上背、骨盆咧同埋地面嘅接觸咧，就可以幫你判斷你自己係咪一個比較理想嘅位置。咁佢係一個回饋嘅信號嚟嘅。咁如果我哋喺動作入邊咧失去咗呢啲接觸點咧，咁通常就代表呢啲姿勢同埋張力嘅分配已經改變咗啦。咁當個動作可以做好啦，即係我哋連啲細嘅幅度嘅動作都可以做好嘅時候咧，咁我哋再加強少少個難度，咁就係我哋會攞一個滾筒，咁就攞我哋嘅手同埋腳去夾住個滾筒嘅。咁記得我哋夾住個滾筒嘅時候咧，我哋隻手都係有少少輕微向上延伸咗一個 reach 嘅動作，咁樣咧你就會 feel 到我哋單側嘅側腹咧會有激活到嘅。咁我另外一側嘅手咧同埋腳咧就會慢慢向下，咁就有啲似我哋做dead bug 死蟲呢個動作。咁常見錯誤就係我哋肋骨外翻，上胸咧或者前側嘅肋骨過度抬起，可能會令我哋穩定性降低嘅。第二就係成日一直閉氣，咁我哋短時間咧可能會令到你更加暈，咁但係咧個動作品質唔係最好嘅。
咁第三就係條腰會過到緊繃，即係做下咧，越嚟越明顯到咧條腰係好似夾硬撐住嘅。咁通常就代表我哋嘅動作要退階啦，咁啊減少動作幅度，咁啊將個呼吸同埋個位置穩翻先。咁你可以選擇自己適合嘅動作，咁通常我會教 client 做一個 3 month 嘅 supine，就係感受到一個核心激活嘅感覺先，跟住咧就會慢慢加啲細嘅幅度嘅動作，咁啊例如我哋隻腳咁樣交替咁樣向下啦，咁通常咧就可以做3組咁樣，每邊6到8下，咁跟住你可以進階少少，就會做嗰個 dead bug 嘅動作，咁我哋就會夾住 roller，咁我哋會感受我哋側腹嘅激活更加多，然後咧我哋就單側手臂同埋腳咧一齊做一個向下嘅動作，咁啊好似我哋做死蟲 dead bug 咁樣，咁都係做3組，每邊6到8下。咁最重要就係記得我哋呢啲動作都係要慢慢咁樣做嘅，我哋唔好太快。咁記得我哋成個動作要控制好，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會失去我哋啲接觸點同埋我哋脊椎中立嘅位置啦。咁記得真正嘅核心控制並唔係要繃緊我哋個腹，而係要俾人呼吸。我哋胸廓嘅位置，我哋肩胛嘅控制同埋壓力管理，咁去協調起身。咁當呢啲系統可以更加好整合嘅時候咧，咁動作通常就會更加有效率，亦都比較容易減少不必要嘅代償。咁呢個動作係一個好好嘅入門動作，咁佢唔係啲咩神奇嘅解決方法，而係令你有一個更加好嘅起點去學識點樣激活你嘅核心。咁所以如果你一直練核心都係感覺到咧，做好多動作都係條腰去代償先咧，咁你可以試一試呢個動作。咁希望今日條片幫你，如果你有更加多問題嘅，或者你有其他想了解嘅主題嘅話，咁歡迎你留言話俾我聽。咁最重要就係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影片去俾啲完全唔識激活核心嘅朋友。咁最後就係邀請你去訂閱呢個 channel。咁我哋一齊 move without limits。我係 Jason，我哋下次見。